叫做無辜朋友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送上一個有少少新啲嘅一個編曲啦，咁啊開朗少少嘅，希望大家。喂，講下鏡頭笑下咯喎你，整啲好有型嗰啲咧，因
就係咁樣。喂，你講一句先，我好中意方大同㗎咁。中意方大同啊！多謝。但我知佢講大話，根本唔係，因為係佢媽咪好中意方大同。我頭先見到媽咪係咁喺度唱歌咁樣，跟住啲歌詞咁啊。你睇望下佢先啦，你媽咪好想你咁近望住佢㗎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，你可以去休息下啦。咩啊？叫咩名啊？其實係喎，你叫咩名啊？喂。介紹添。Isaac 啊，佢叫做 Isaac。Hello。Hello。我係方大同。係啦，你可以坐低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咁多位 fans 朋友頭先咧，即係讚過你哋乖啦，咁啊，不如咧，即係都獎賞下佢哋啦。等佢哋咧有啲朋友可以上嚟同方大同咧就近距離咁樣接觸一下，就係上嚟咧就係玩遊戲嘅。咁我哋會揾4位嘅 fans 朋友嘅，已經準備好咗啦，時間關係。Hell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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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啦，咁呢4位朋友咧，咁啊上嚟咧就要玩遊戲，咁到底玩乜嘢遊戲咧？咁樣，咁佢哋咧一人，咦做咩？你又想做啊？你都想？你係咪方大同啊？佢而家好 hea 喎，咁樣喎，喺度本 hea 緊喎。上去叫媽咪買件童裝俾你先啦，黃叔好好多童裝揀下先啊。好，咁啊到底要點樣玩法咧？咁樣呢個遊戲咧，其實4位朋友咧，咁啊各自作賽嘅，咁即係4組啦變成咁樣。前邊有支咪 stand，見唔見到？你唔好掛住望方大同住。係啦，你望下嗰度先，嗰度有支咪 stand 嘅。咁陣間咧，我哋會播出一啲方大同嘅歌曲嘅。咁跟住咧，你哋就要鬥快衝上前嗰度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你知道呢首咩歌嘅話，你就要接住繼續唱落去嘅。仲要唱唔停嘅喎，聽講話。係都得嘅，可以唱唔停都得嘅。唱到唔停，直至到佢呢度話停，咁樣你先停喎。係。即係要佢收貨，然之後你哋先至真係可以停嘅，明唔明白？如果估中最多嘅話咧，咁就為之。或者你都可以話停，係嘛？我淨係識講，聽說大同誰都識 Jackie 有很多歌。咁所以唱歌方面交翻俾佢啦。如果要聽歌嘅話，就交俾我啦。咁樣。好，咁呢4位朋友做咩？你準備跑啦？佢要準備唱。佢都唱嘅。佢都可以唱嘅。如果佢唱到嘅話，咁樣。好，今日4位要準備定啦喎。咁我哋咧馬上要嚟第一條題目噶啦喎。好，你哋平排先啦，你哋對住嗰個咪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呢喺呢邊要做評判噶啦喎。咁啊望住佢哋就睇下佢哋唱得好唔好咯喎。好。好，準備啦，我哋先嚟第1首歌曲。好容易咯喎。也許是因為讓人不凡。你好似想唱咁喎。喂，耍衰啊你！懶酷咁樣喎，突然之間，喂你唱。我平時影相嗰啲 pose 咪咁咯。咁要有個媽咪喺後邊挨住咁樣先得喎。好，咁啊，但係頭先有2個人一齊唱喎，我哋點樣計分咧？你哋頭先係你同埋你。3個人唱啊，唔係。佢就冇唱嘅，佢負責擺鋪嘅啫。係咯，咁樣係得㗎。咁樣我哋不如我哋下一條先至計啦，因為頭先佢哋都2個一齊咁樣咧，都唔知點計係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又再嚟啦，第2條題目。快啲去啦，識唱就唱啦。你怎麼不理我？要繼續唱嘅喎，唱到佢收貨為止喎。做咩請槍啊你啊？我不聽，什麼都不聽。OK， 有1分。呢個真係有留意到裏邊啲所有嘅事情啊！你自己 edit 埋啊，咁樣添可以。好，恭喜你哋有1分啊！好啦，跟住下一條題目。睇佢邊個唱得耐啲。好不容易，好不容易。對於你哋嚟講唔係好不容易喎，好容易喎，你哋全部唱晒，咁我覺得咧佢係應該有1分㗎啦，真係，因為咧佢又唱到最尾，仲要俾埋佢唱添咁樣，咁你又得到1分啦喎。好，跟住我哋下一條題目啦。
沙里，无辜的朋友，也是闷，也是愁，但无辜不会忘无辜朋友。好啊！上 remix 嗰度唱啊，有排唱啊，繼續可以唱下歌咁樣。好，咁呢位朋友有1分啊。好啦，跟住下一條題目啦，有人未有分啊嚇，3分啲分數翻嚟啦。下一條題目。別再靠近，別要小心，別再一步，你很離譜，你知不知道我現在好好，現在來說我真的好。我想你評價下啲參賽者。其實我覺得佢哋根本都唔係，其實佢係合唱隊嚟嘅4個其實。係嘛？係咯。非常全面，連冇咪佢都彷彿係揸住仲要係㗎，係啊。好呢下係好入戲啊！咁但係呢1分應該俾邊個咧？呢條題目嘅呢1分，因為揸咪嘅呢又始終係佢係揸住支無影咪。咁我覺得係我哋呢位。又係你啊！係咪你嘅仔嚟㗎呢個？點解你咁後生嘅？你覺得咁後生可唔可以教下我啊？我好似老過你喎，而家就你先啦，冇踎喺嗰度啦。你又扮佢嗰啲 poster 嗰啲 pose 啊！好，咁啊，我哋咧就即係已經分出咗勝負咯喎，即係話咧，呢位朋友恭喜晒！你點稱呼啊？你點稱呼啊？媽媽，媽媽，媽媽恭喜晒！咁啊可以咧就係得到大獎送俾你，恭喜晒！有方大同嘅 poster 咯，正啊！同埋仲有咧就係黃室寶嘅現金券1份嘅，恭喜晒！喂，唔好快走住啦，望下鏡頭影張相先啦，媽咪最想咁啊，你千祈唔好走啊！望下鏡頭先。咁其他朋友咧咁啊都可以得到安慰獎嘅。好，跟住我哋都請佢呢度幫我哋頒獎俾另外幾位。佢哋應該係團友嚟㗎啦，因為佢哋係一團㗎。好，恭喜你！另外2位朋友都會有獎嘅。雖然有人係冇答過問題，我唔講邊個啦。有人冇答過都有獎我。好，仲有1位朋友，恭喜晒！好，不如跟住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啦！好，一齊埋去搶咪咁啊，好似咁多位。